早就離開天神區嘅 Airbnb， 搭地下鐵空港線由天神去到博多站，只需要搭3個站呢就到㗎喇。由博多站一出閘，沿住地下街轉個彎就到博多一番街。我嘅目標呢，就係呢一間長隆店牛舌屋。呢度嘅牛舌早餐定食只需要426 yen， 比起其他時間食足足平咗600 yen 啊！難怪要排15分鐘先有得入座。燒牛舌香得嚟又 juicy， 配埋明太子飯，正啊！博多一番街連接住博多 Bus Terminal， 去黑川溫泉搭嘅高速巴士要上3樓，建議提前喺網上預訂車飛。今次我好彩預訂到優惠價1500 yen 嘅車飛，比原價足足平咗1590 yen 啊！架車就唔算好新淨，不過冇咩人搭，全程都係得10幾個乘客啫，坐得非常鬆動啊！由博多出發去到黑川溫泉，車程要差唔多3個鐘。巴士由高速公路慢慢駛進綠油油嘅山野之中，窗外嘅景色亦令人越嚟越心曠神怡啊！落車嘅巴士站係一個路邊細站，通常溫泉旅館都會派接送車嚟巴士站接客人。如果你好似我咁見唔到自己嘅接送車，就要拜託其他乘客幫手打電話通知旅館啦。不過我住嘅旅館其實轉個彎就到，車程都唔使3分鐘啊！仲未到 check in 時間，逛下黑川溫泉街先。成個黑川溫泉街嘅面積好細，由街頭到街尾都只係10分鐘嘅步程。一間間溫泉旅館就沿住河流而建，即使夏天都感受到嗰種清幽嘅感覺啊！如果想一次過浸晒幾個溫泉，就可以喺旅館購買入湯手型，咁就可以揀3間旅館嘅溫泉浸啦。我嘅午餐原本諗住隨便叫個定食，點知誤打誤撞去咗過失燒肉店，俾我一個人享用包廂燒肉。午市套餐一啲都唔貴，一人份只係1900 yen 咋。睇到啲油花就知道味道唔錯啦。燒肉套餐仲配埋白飯同埋沙律，真係好滿意啊！食飽就再去溫泉街嘅商店度行下。呢一間雪糕店嘅軟雪糕係用阿蘇牧場嘅牛奶做嘅，奶味香濃又夠滑。呢一間甜品店嘅泡芙喺網路上邊據說係好出名嘅，可惜嚟遲一步啱啱賣晒，唯有買佢嘅牛奶布甸做宵夜啦。喺街度見到呢個出煙嘅木箱係咩嚟嘅呢？原來係顏湯嚟嘅，唔執輸放個頭入去試下先。好似蒸麵機咁，一個蒸麵機啊！行完街就返去旅館度 check in。我住嘅熱居伊旅館係傳統和式風格，感覺好有溫泉旅館嘅氣氛啊！呢間就係我今晚嘅房啦，帶大家睇下先。一入到嚟呢，咁樣嘅喎，好似一個密閉空間咁嘅喎。呢度就係廁所嚟嘅，一陣間先睇。跟住呢度呢，一個洗手盤咁樣啦。咁原來呢，呢度再開嘅，呢度呢，就係間房啦。咁啦，呢度就其實就咁嘅咋。咁但係出邊呢，就望到呢個好靚好靚嘅樹林景啦。哇！一眼睇到真係覺得好舒服啊！咁咧呢一個表呢，就係成間酒店呢，有得浸嘅溫泉啦。咁有好多個，咁佢呢，有分唔同時間嘅。咁有一啲呢，就淨係住客先可以浸嘅。呢度呢，浸溫泉呢，要換浴衣嘅喎。咁一陣間呢，就我換咗個浴衣，就去唔同嘅溫泉度浸啦。係，換好啦，可以去浸溫泉啦。日本嘅溫泉都係攞湯，梗係唔俾影相啦。我都係趁冇人嘅時候先影嘅。溫泉出面就係黑川河流，
一路浸仲可以聽到潺潺嘅流水聲，都幾享受㗎。呢度仲有入選為日本名湯秘湯嘅美人湯，同埋企喺度浸嘅臘湯，日於日夜輪流浸晒佢啊！呢個就係今晚嘅晚餐啦。呢張呢，就係今晚晚餐嘅 menu 啦。有一道菜呢，係非常之具挑戰性嘅，就係呢一道啦。呢個馬肉刺身就係呢塊啦，係咪度啊？馬肉刺身啊！好難形容係咩味㗎，唔似魚嘅，即係唔似魚生嘅，似係食緊肉嘅，又唔係牛肉，唔係豬肉，即係同我食開嘅肉係好唔同咯，同我食開嗰啲肉嘅味咯，所以馬肉係有馬肉嘅味喎咁樣。12道菜嘅晚餐雖然唔係用上矜貴嘅高級食材，而係一碟碟採用當地新鮮食材做嘅精緻鄉土料理，食完係會令人覺得一種好舒服同埋滿足嘅感覺。食完晚餐返到房間，職員已經幫我鋪好床鋪啦。台面有張字條叫我留意個雪櫃喎，原來佢哋已經放咗宵夜嘅紅豆沙喺雪櫃度，仲配埋溫泉蛋做宵夜。呢一晚真係飽住咁瞓覺啊！如果大家鍾意睇我嘅 vlog，請 like 我嘅 Facebook 專頁或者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